咁咧啲鋰股咧就升，因為咧鋰價就反彈，咁鋰價好似可能都仲會反彈多一啲嘅。咁咧另外咧出街咧就或者去買咧啲金同銀咧，好多都係假嘅，發覺啲金咧就會生鏽，擺得耐咗之後，就算係嗰啲喺中國銀行買嗰啲都有可能買到假嘅，啲人都話，所以又唔好買現貨啦。咁咧就係上個禮拜一咧，嗰啲銀咧就係大跌啦。咁咧大跌嘅原因咧，因為殺倉啦嚇。咁但係殺咗之後咧，誒即係殺咗倉之後啦，嗰啲銀咧就係殺之前咧升過去80幾蚊嘅，殺完之後咧。殺完之後咧，去到好價60幾蚊，60幾蚊，咁而家又升翻啦。咁咧，而家睇呢個係浪五啦。咁呢個浪三、浪四、浪五咧應該就雙頂或者係高啲。咁就如果你有銀咧，都係要出貨啊。琴晚我哋出咗啦，你點解而家跌翻落去添喎？跌翻啲咯，今次。係咯，但係未創新高，仲有機會誒，仲有機會試一試雙頂或者新高嘅。咁如果有咧貨咧，就考慮出啦嚇。即係呢個可能係浪四嚟㗎啦。咁80幾蚊就要考慮出啦。咁咧就係金咧亦都一樣啊。金都一樣啊，即係行咗個 A、B、C 都係浪四、浪五，即係覺得5000蚊前應該係都要考慮出啲唔係 production 嗰啲貨，即係唔係現 production 嗰啲或者呢一 production 嗰啲貨。咁咧就係如果你想睇嗰啲金同銀咧嘅現貨價咧，就係可以睇 Kitto 嘅。就係 Kitto 價咧，呢個就係現貨價嚟嘅，應該就係咁佢就係都係 real time 秒秒升㗎啦，秒跌㗎啦，即係呢個係現貨，咁同期貨係爭嗰啲啦嚇，同期貨個價錢嚇，但係可以見到咧就係差唔多啦。咁我琴日就係81蚊出咗。咁但係可能即係雖然話可能應該仲有個高點啊，但係唔一定有嘅，因為誒視乎你係咩 time zone 睇到嘅嘢有少少唔同。不過依個係以前嘅諗法，而家就唔知係咪啦。而家24小時 trade，咁未必係好以前咁樣每一個 time zone 咧就係睇佢自己嘅時間嗰個高點嚟到睇破唔破，所以而家都係唔係好清楚。咁除此之外咧，銀之外啦嚇，講咗啦，咁就係好多機械人公司咧應該係唔掂。點解咧？因為機械人都係始終都係唔掂。因為你每一個機械人咧要做任何嘢，去到任何地方都要重新 train 一次，咁咧係好嘥時間嘅。即係話咧，同工業用機械人唔同，工業用機械人只係做一樣嘢啊，咁就訓練佢就係重複好耐啊。咁但係譬如好似你睇揸車咁，揸車就要即係做好多年，好多 data 先得嘅。咁你如果買個機械人想話咧佢可以做家務咁樣咧，你每個屋企唔同啦，咁你都要再 train 佢咁。train 嘅人工咧就太貴啦。你如果揾啲
好叻嘅人，咁如果佢自己咧就係冇辦法 train 到，即係好多年之內都唔應該 train 到佢自動自覺去到嗰個家庭做到菲傭所做嘅嘢啦。咁所以咧好多機器人咧都係當玩具咁賣嘅啫，咁就係未必可以炒得起。咁咧外匯咧澳元咧就係、本來咧HSBC 咧就係、覺得佢會加息，咁但係好似今日嘅data 咧就係唔係好通脹唔係好犀利，所以就未必加息。反而升喎。係係啊，即係話預佢加息，但係咧澳元嗰個幅圖咧就係、睇上嚟咧就唔係個升幅唔係會好大。即係個 range 唔大啊。Australian dollar 嗰度咧，嗱佢應該 A 呢個 A 啦，呢個 B 而家行緊 C。咁如果正常 C 等於 A 咧，就去翻到呢個位嘅。係啊，都唔細。係啊，但係而家0.67到0.69咧，6.76到6.9，即係0.014嘅啫，咪24嘅啫，14嘅啫得。或者係0.02，0.02即係2-3%啦，即係個水位唔多，即係咁計啊！呢個 range，因為即係2-3%就一上去就挫翻落嚟嗰下就已經睇唔到㗎啦，已經。所以其實個水位唔多，咁除非要用啦否則就冇乜特別。咁咧美國突襲咗委內瑞拉，捉咗馬杜羅咧，有咩問題咧？就係咧美國咧就係納咗佢啲石油，佢納咗石油咧，Donald Trump講咧就話將佢30至50 million 桶咧就運去美國，咁喺美國賣咗咧，咁益美國佬同埋委內瑞拉佬啦。但係所謂益美國佬咧，我覺得好有問題咧，就係話咧，因為咧委內瑞拉呢個世紀之內咧曾經發債，然後咧就係違約咗3次。咁違約咗3次咧，咁就美國佬咧就係好低價10幾個 percent 咧，啲華爾街就收窄晒佢，然後咧就係要佢還錢，即係扣押咗委內瑞拉啲資產啊喺美國。咁所以咧，如果咁樣睇法咧，咁可能 Donald Trump 將呢啲錢咧就賠俾呢啲違約嘅華爾街嘅債券，咁咪即係立咗佢啦變相用呢個理由。咁所以咧根本委內瑞拉咧就係咁樣咧就俾美國搶劫㗎啦，叫做。咁委內瑞拉係衰啦，佢係違約即係呢個人即係如果一個人違約咗3次都冇人借錢俾佢啦，但係佢啲人都傻咁樣去借俾佢，好似大陸咁又借咗錢俾佢啦，咁應該又違約，冇得還㗎啦。咁所以都冇乜辦法㗎啦。咁好啦，咁咧就係有幾間精煉銀廠咧，都係因為嗰個supply 有問題咧，就冇辦法精煉銀咁包括個價錢 volatility 太高啦或者係咧佢買唔到現貨啦，咁所以咧呢幾個月銀咧供應都仲係有問題嘅仲係有問題嘅。咁AI 製垃圾嘅內容like view 都賺到好多錢啦，因為咁咧出年咧鋰離子咧就係大陸就會量產啦，咁咧就係可以行到500公里，咁可以就應該搶咗鋰嘅市場。咁咧所以咧短期咧到
明年初、明年中咧，嗰個鋰仲係可以會反彈升啦，但係唔會去翻當年嘅新高啦，而且咧可能都會受佢影響。咁即係將來平價嘅咧車咧，全部都可能用鈉離子啦，因為嗰啲10萬蚊以下嘅一鈉離子電池咧就唔會火燭嘅，feel 唔着嘅，咁唔會好似你咁樣一燒就大鑊㗎。咁但係貴價嗰啲可能就係用Samsung 嗰隻銀鋰電池就唔會，亦都唔會火燭，就行得更遠但係就係搶咗大部分市場，你小心炒你嘅情況啦。咁就係有呢個就係4 cent 嘅你有冇嘢講啊？冇啊，已經揾 search 咗所有167間有澳洲嘅金礦嘅聯絡，但從已經俾埋即係佢哋嘅市值同埋佢哋嘅 production stage 係即係如果要睇個 list 嘅話，喺呢度咧 TER 我哋等陣講啦，我就寫個 email 問佢，喂，你點解呢個 selling cost 咁貴啊？佢話原來咧佢要俾火車嘅運費，即係120 million 嘅煤就要俾77 million 嘅火車運費即係如果再跌咧，根本上就係唔使做啦運費都唔夠。咁好啦馬杜羅落台咧就會影響美洲嘅其他嘅礦啦。咁我哋有 AAU 係最平嘅，即係2028開採嘅啦。咁咧就係即係 undervalue 都幾多，但係咧佢就係有50%就係已經係古巴政府啦。咁好似啱啱咧見到咧就係新聞咧就係啱啱見到就係話咧就係炸依個係咪呢個都係委內瑞拉嘅啫。咁因為咧古巴咧就係特朗普指明要落台換人嘅。咁特朗普而家嘅強權政治咧就係話將中美洲咧全部收歸佢嘅手下，全部聽晒話控制晒成個南北美洲，佢打算即係睇嚟咁所以咧哥倫比亞古巴佢都諗住咧咁簡單就搞掂去搞㗎啦好似委內瑞拉咁去執錢啦，可以去關稅搞唔掂就係搶啦去。咁咧古巴咧咁嗰個 AAU 咧就係變咗係跌啦，今日都雖然係但係佢係 undervalue。咁我唔知如果換政府會點啦咁Jackie 話驚佢內戰就麻煩啦，游擊戰。不過我諗美國政府唔會去即係唔知點啦不過就話可能就會好快打，係因為而家又話嗰個 PISA 指數好高。邊個？美國？係啊，美國大廈 PISA 嘅指數又創新高所以應該相信去打邊度。不過咧即係暫時嚟講咧，我講冇可能重複個斬首戰術㗎啦，因為個個都知道啦嘛你又指明咁唔匿就係白痴㗎啦，係咪啊？即係呢個肯定係會匿埋㗎啦，唔匿就係白痴㗎啦Market data connection lost。好啦，咁咧就係咧IB 咧有啲
可以 set 到 alarm 嘅方法咧。 Market data connection 指 lost. 數啊，咁我咧就 right click 呢個嘢，咁佢會有一個叫 Market data set alarm connection 嘅 re-established. 咁 set alarm 嘅嘢咧，可以 set 價錢、bid ask、volume，咁然後咧 pay 個 warning signal。咁我諗 bid ask 係有用嘅，volume 咧就冇用，因為 volume 咧原來佢淨係無論你 set 呢個 chart 係幾多咩 timing 啊，佢都係一個鐘頭嘅 volume。一個鐘頭嘅 volume 有屁用咩？過咗一個鐘啊啲嘢係嘛？咁 pay warning 翻佢就會咧出聲嘅。咁呢個如果你係 bid ask 你好，但係而且咧仲要開住個畫面，咁變咗咧可能你需要有兩個 log in， 一個 read on 嚟到咧一個咁都得嘅。你淨係睇到一樣嘢啦嚇。咁呢個係冇乜大用㗎，覺得。咁好啦，而家就係咧我就同佢講，我又 bug 嚟喎，你快啲 set 咗改為呢個時間啦，睇下佢會唔會改啦。我諗 volume 本身都冇乜用啊。volume 有用嗱，如果我 set 點解咧？我睇啲莊家做唔做嘢啊嘛。譬如我 set 到一 minute 佢係得嘅，我知道呢個莊家做緊嘢啊嘛。咁跌咁我可以跟莊啊。如果有需要係跟到㗎，呢個你唔好以為跟唔到啊。如果 set 到最低嘅30 second 咧，係有機會炒到跟莊嘅。嗱，你見到呢啲特別大嘅嗱，一個巴之後咧，咁呢個咧一係底一個頂嗱，因為呢個就算紅巴咧可能係買嘅，即係佢跌咗落去先埋上去嘅。咁但係咧多數都係跟㗎啦，即係會繼續跌㗎啦。佢如果係咁樣落咧，你有位咧，你繼續跟佢就得啦。你見到咧呢啲咧呢個巴咧就對呢個啦，咁佢跟住都係落嘅，即係話咧30 second 咧就有機會。Market data connection lost. 即日先啦，或者啱啱 trade 你應該係做緊揾緊個好位啦，咁你可以喺呢個跟莊嘅時間嚟到做。咁你呢啲咁嘅嘢冇嘢做就懷疑㗎啦。會見到啦即係佢係 Market data connection re-established. 咁你一旦你就沽佢咪跟都咪贏咯。即係得㗎，即係但係問題你唔可能watch 佢10幾個鐘頭，然後睇嗰1秒㗎。你最好就係用嗰啲咯。就呢個就係咁用嘅。可以如果第日阿 Jackie， 我叫阿 Jackie 睇下可唔可以寫到 AI 嘅 program 人手即係攞到啦因為咧高頻交易就係咁樣賺錢啫嘛。啲高頻交易咁好啦暫停先啦，食飯先啦。